哇！點解大仙切走咗咁多魚血嘅？淨係呢度啊，都抌咗千幾2000蚊啊！如果小曼拎佢隻貓翻嚟養啊，唔使幾耐可以變成老虎仔啦。去晒啲魚血之後，最近魚血呢一啲咧就係 Bloody 拖羅啦，價錢係比較大眾化。再靚一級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啦，即係雪花拖羅，佢嘅脂肪咧分佈得比較均勻。跟住啊到呢啲幼根拖羅啦，而大拖羅咧又高級過幼根拖羅好多嘅噃。至於喺魚膠入邊呢兩塊拖羅，就可以稱得上係拖羅之中嘅極品啦。一條100幾磅嘅吞拿魚啊，只係得2塊仔嘅啫。咁啲鰻魚應該點揀咧？我聽阿爸講過咧，話鰻魚好似分河鰻同埋海鰻嘅嘛，係嘛？河鰻同埋海鰻咧係兩種唔同嘅魚嚟㗎。嗱，唔使問啊，梗係天然鰻係最貴㗎啦。嗱，因為海鰻咧係生活喺泥灘，活動係比較少喎，肉質咧係特別嫩滑㗎，價錢貴幾倍㗎。不過而家嘅生產量咧就少咗好多㗎啦。每年6月到8月嘅夏天咧係最當造嘅。咁但係點解啲日本人咁中意食鰻魚咧？因為日本人相信食鰻魚可以補充體力同埋防止中暑咯。呢個習慣咧已經由江湖時代流傳到而家㗎啦。咁我哋不如揀條大啲嘅俾嘢見到百食啦。唔係越大越好㗎。嗱，4、5條一斤咧就差唔多㗎啦。因為咁上下大咧，佢嘅油脂先要豐富，但係個刺咧又唔會太過假。嗱，呢個 size 係啱啱好啦。咁就要呢條啦。未得住啊！啱啱先撈上岸㗎咋，未劏得住，起碼仲要養咗14日。點解咧？因為要餓佢幾日咯，逼佢吐翻啲泥出嚟啊嘛，要出邊呢一盤啦。燒鰻魚都好講功夫㗎。嗱，好似魚鰭咧就比較薄啦，又唔可以燒咁耐㗎。如果唔係啊，好容易燶㗎。一路燒，一路將啲鰻魚汁慢慢咁樣掃上去，咁啲汁嘅鮮香咧就會慢慢咁樣滲入去啦。而且一路轉住佢，等啲火力平均啲啊嘛。我咪得咯。未得住，要將燒過鰻魚隔水再蒸。係。呢一個木蒸盒咧就九州嘅特色嚟㗎。將啲鰻魚同埋撈過嘅糖、醋、薑、細葱嘅味飯一層一層咁樣鋪上去，咁蒸出嚟嘅鰻魚汁咧就會慢慢咁樣滲入飯裏邊，鰻魚啊夠嫩滑，飯咧又有鰻魚香。